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哋今日呢就會一齊做1頁，仲有2頁，係啦。近排Chikara電影非常之熱門啊！咁啊，可惜我而家暫時都因為戲院喺呢邊仲未上畫，咁所以我就未有得睇。不過我其實以前就睇咗漫畫嘅，我都好中意呢個長篇嘅故事。我哋一齊開始整。好，我哋而家要預備一個係灰黑色嘅毛蘭，咁就做咗個主體嘅。咁另外就要用一個普通嘅黑色毛蘭，呢個黑色嘅毛蘭呢，就愛嚟做一啲蘇榮啊連線所用嘅。咁我會用3mm嘅鈎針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始。咁我哋一開始要用 Magic Ring 開始嘅。首先我哋要喺個手指度翹2個圈。然之後將鈎針放入2個圈度，掹翻隻手指出嚟，咁你會見到而家喺鈎針上面有1個圈嘅，咁只需要喺呢個鈎針上面掹條線出嚟，咁我哋就完成咗呢個 Magic Ring。咁跟住我哋要做一個鎖針，鎖住咗呢一個 Magic Ring 嘅，咁我哋就咁拉條線穿入呢一個圈裏面，咁就做咗個鎖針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喺呢個 Magic Ring 裏面做6個短針，6個 Single Crochet， 將支針穿入呢個圈裏面，攞欄出嚟。然之後呢，你而家手上你個鈎針上面有2個圈，我哋再攞欄，一次過拉出2條線。咁你就會有一個 V 字，一個 V 字就代表1個短針。我哋重複呢個動作，繼續喺呢個圈裏面攞欄，有2個圈，一次過拉出第2個 V 字就代表第2個短針。我哋繼續重複呢個動作，直到你有6個 V 字，即係6個短針為止。完成咗6個短針啦，跟住呢度有條線尾嘅，呢個線尾呢，只需要拉緊，咁我哋就完成咗第1 round 嘅呢一個6個短針。我哋需要翻去第1針嗰個位置，6、5、4、3、2、1，第1針呢個位置。然之後做一個引拔，去將呢一個打開嘅圓形收翻埋嘅，咁順便收埋個欄尾，搭上鈎針上面。好，引拔針就係拉線，一次過穿出第1個短針同埋原本嘅個針，一次過拉出晒所有線，咁就會完成咗第1行啦。完成咗第1行之後，我哋做第2行。第2行我哋需要做6個加針嘅。咁我哋每一彎完成之後，我哋必須要一開始嘅時候，我哋要做一個鎖針去開始呢一彎嘅。咁我哋繼續起翻第1針嘅位置，即係剛剛做引拔嘅嗰一針，起翻呢個 V 字位插入去。我哋要喺同一個 V 字做2個短針，咁樣就叫做加針。呢樣呢，重複短針嘅動作，拉出嚟有2個圈，一次過拉出，我哋有第1個 V 字，但係我哋喺同一個位置再做多個短針，係啦，喺1個 V 字做2個短針，咁樣叫做加針。咁我哋如此類推，一個我哋要做12針6個嘅。完成咗呢個，我哋完成咗第2圈。好，一樣我哋要用鎖針開始咗先，起翻第1針嘅位置做1個短針，跟住下一個 V 字做加針，
係啦，咁我哋如此類推，一共做6個。做晒18針之後，起返第1針嘅位置做引拔，完結咗呢一彎。好，我哋而家做第4彎。喺第4彎呢，就係1個短針加針1個短針，咁一組就係4針，4乘6就24針嘅。一樣啦，鎖針開頭，短針加針短針，咁因為只一組，咁我哋要完成6組嘅。完成咗24針，我哋而家要做一個引拔，完結咗呢一個彎，去放第1針嗰度一次嘅拉出。咁我哋而家接住做第5行，第5行呢就係做30個短針，鎖針開頭，起返同一個位置，做3個短針先，跟住1個加針。3個短針，1個加針，一共5針 ，total 做6組嘅。咁嚟緊呢，第6至9行，我哋基本上都係做30針不加不減。引拔完結，咁我哋一路做落去，咁我哋就做到第9行嘅。咁好，我哋已經完成咗第9行啦。咁啊，數行數亦都唔難嘅。咁基本上1個圈就代表1行啦。呢度第1個圈開始，measuring開始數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咁total 9行嘅。好，我哋而家繼續做落去啦。咁我哋第10行係需要減針嘅。好，鎖針開始，咁我哋需要做3個短針，1個減針。咁減針呢，就係將2個 V 字黐埋成為1個 V 字。好，首先挑一半 V 字嘅一半。攞啦，係第2針隔籬個針挑 V 字嘅一半，攞啦。咁而家你個鈎針上面有3個圈啊嘛，咁跟住一次過拉出，咁佢就會成為得返一個 V 字。1、2、3，跟住你個減針。咁我哋而家一共要做6組嘅。
住24針完咗之後，第11 round 我哋依然係減針嘅。咁鎖針開頭啦，咁我哋要做嘅係一個短針，一個減針，一個短針，total 係3針。好，我哋繼續做呢個12行嘅12行呢，我哋需要全部都係挑後半針嘅。咁近自己呢邊呢個叫前半針，近裏面呢一個係後半針。我哋而家將會做所有嘢都係後半針嘅，咁一樣鎖針。咁我哋要做一個短針，一個減針，都係後半針。係一個短針，嗱，後半針嚟嘅，呢個係減針，繼續一路做都係後半針嚟嘅。咁引拔嘅時候呢，咁我哋一樣引拔就翻個 V 字位嘅，係啦。咁你做完呢個後半針之後，你會見到呢度有條邊嘅，咁呢個就係我哋頭先留低咗個前半針。咁我哋準備要開始 stuffing 入棉花啦。我哋而家要做最後一個減針，我哋係做第13行。咁第13行一共要做6個減針嘅。好，引拔完，好，剪咗佢。好啦，我哋完成咗個頭啦。咁我哋而家將會做佢個身嘅。咁啊，呢度有個窿，我哋呢度有個細細嘅窿，我哋要收埋佢。我哋將會做佢嗰個裙擺嘅，咁喺個裙擺呢，我哋會喺呢個前半針呢度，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入針嘅。咁呢度本身有12針嘅，我哋繼續做。咁好啦，我哋繼續就喺呢一彎嗰度開始。咁本身呢度呢係有18針嘅，咁我哋而家就做2個短針，一個加針。就係啦，帶條線出嚟，做一個鎖針開頭，咁喺翻同樣嘅位置開始做短針，又做2個短針啦，跟住加針。咁你見到一路呢，就要收埋嗰個線尾嘅，我哋如此類推。
而家一共24針，去返一開頭第一針嘅位置做一個引拔。我哋跟住我哋就要再做多一個加針，將佢變做30針嘅，就3個短針一個加針，鎖針開頭。好啦，咁我哋一開始就鎖針。我哋而家嚟緊呢，就要做佢個裙邊係一個波浪形嚟嘅。第一針我哋5組為一針啊，5針為一組，我哋5針為一組。第一針啦，就要引拔。第二針係做中長針，中長針 half double crochet。跳欄入針拉出嚟，而家有3個圈喺度，一次跳欄一次個拉出，咁呢個就中長針。好，呢度第3針呢個位置，我哋要做2個長針，2個 double crochet，一樣啦，跳欄入針拉出嚟。而家有3個圈，第一個跳欄一拉出就係拉頭嗰2個針，咁而家有2個 loop 啦，跳欄再拉埋正翻出嚟，咁呢個就完成咗中長針完成咗長針。我哋嚟多次，跳欄喺同一個位置，因為呢個係加針嚟嘅，入落去攞欄。頭嗰2個圈，再嚟個，咁呢個就係長針加針，跟住下一針我哋要做中長針，條欄啦入去，一次過拉出，好，跟住呢一針係 slip stitch 引拔嘅，咁就做咗個波浪啦，咁我哋重複咯喎。中長針最好啦，完咗呢6 round 之後呢，引拔返喺第一針嗰度，咁我哋就有呢條邊啦，睇先。咁我哋完成咗佢個身體，咁我哋收埋呢條線尾。咁跟住我哋就做呢一塊樹葉嘅，好，咁啊4葉用返呢一隻顏色，咁我哋要用鎖針開頭嘅，咁喺鎖針開始之前，我哋需要做一個 knot。一個3結，嗱
交叉，隻手捐入去，係啦，隻手捐入去，攞短呢條線出嚟，咁啊就搞掂啦。我索翻緊，穿支鈎針入呢個字，好，做鎖針啦，同頭先一樣，攞啦穿出嚟。一個 V 字等於一個鎖針，我哋一共要做6個鎖針。好，第一針我哋唔做嘅，我哋喺第二針呢度開始引拔中長針，做一個長針加針。再中長針，跟住喺最後呢一針做4個短針，同一個位置。好，轉去另外一邊，呢個另外一邊條線，中長針。長針加針，跟住再做中長針，跟住最後一針引拔。好。完咗呢一塊樹葉，我哋要去返第一針嗰度，再做多個引拔，咁就會成為咗一塊樹葉，剪咗啲線尾去，留長線。咁要幫佢整埋兩隻手，咁啊好簡單嘅啫，就係 measuring 4個短針，做3行不加不減。咁我哋做兩隻手，咁喺頭殼頂呢個位置，蘇形嘅形式連落去。咁一頁呢，佢嗰塊面呢有一啲線條嘅，咁我哋需要用到嘅係黑色嘅啦。咁我哋好快啦，我哋都開始做埋2頁，咁基本上身係一樣嘅，都整咗2塊葉。咁我哋而家亦都要將呢2塊樹葉就連翻落佢個頭度嘅。好啦，整好個樹葉，咁我哋收埋先。咁2頁都做好啦，咁佢哋就完成好啦。咁啊，多謝你哋收睇。如果你哋仲有啲乜嘢係想做嘅話，或者想學嘅話，你隨時留言話俾我聽。咁啊，歡迎你咁你如果中意我 channel 嘅話，咁啊麻煩你
subscribe 同埋俾 like and share，咁啊希望多啲人睇啦，多謝晒。